台北故宮唔止係博物館，仲係一個令人驚喜嘅寶庫。如果你嚟台灣，除咗食夜市小食、飲文青咖啡，記得一定要去故宮博物院一睇。呢度有將近70萬件珍貴文物，涵蓋咗中華文化5000年嘅歷史，從史前嘅玉器到歷代嘅陶瓷、書法同埋繪畫，真係目不暇給。故宮入面有好多中國皇室嘅珍藏，啲皇帝用過嘅物品而家喺拍賣會上都能買到幾百萬，大家可以喺故宮近距離欣賞，感覺自己都成為咗古董大富翁，係咪好滿足？必看嘅3件寶物包括翠玉白菜、玉形石同毛公鼎。首先，翠玉白菜用翡翠雕刻而成，象徵清白，菜葉上有2隻代表多子多孫嘅昆蟲。第二個玉形石，利用瑪瑙嘅自然紋理雕刻成嘅東坡肉，真係好似可以食咁。而毛公鼎則係西周時期嘅青銅器，內壁有長篇銘文，保存得非常好。雖然唔識讀，但都覺得好有氣勢。故宮嘅收藏品中，宋、明、清嘅工藝品最多，無論係宋朝嘅官窯瓷器定係清朝嘅奢華器物，都令你嘆為觀止。每件寶物都好有故事，仿佛帶你穿越時空。而且故宮定期輪換展品，總有新嘢睇。如果你想食嘢，可以去4樓嘅三希堂人民空間食午餐，或者去故宮精華餐廳品嘗精緻料理。如果想慳錢，可以帶黐飯，之後再去士林夜市食宵夜。總之，用1日時間遊故宮係絕對唔夠。希望你鍾意呢條片，如果呢條片啱睇，請撳一下 like、share 出去同埋訂閱。去埋我哋 FlyGBA 網站，裡面有好多旅遊資訊攻略，不時仲會有優惠着數。